大家好，我係 Woody 好少嘅影評，今日講下咧 Mercy 發無赦啊！咁我覺得呢個港譯嘅戲名咧係好唔錯噶嚇。咁電影咧係 Timur， 大家唔識讀啊，佢個俄裔導演執導噶。咁佢以前咧成名作就應該係 Day Watch 同埋 Night Watch 嘅，都好唔錯嘅嚇。咁之後更加出名咧就係 Wanted 啦，殺神特攻啦。咁我都好中意 Wanted 嘅。我之前有啲影片咧做影評嘅時候都有對比 Wanted 噶。咁佢就開創咗一個叫 Screen Life 嘅拍攝風格啊，尤其是嗰個 Unfriended 啲咩解除好友嗰啲咧，即係佢用咗即係用個 mon 啊個記錄嗰個實時啦，個 mon 望住個人啊，即係用咗 webcam 嚟做個視點啊，咁呢個係特別嘅嚇。咁但係講真，你咁10多年後呢種嘅方法係咪真係咁特別咧？其實都有啲體驗咗嘅。咁演員咧就係 Chris Pratt 啦，咁啊即係我要簡稱佢做星爵啦，或者叫佢做 Chris 啦嚇。咁星爵梗係銀河守護隊嗰度識佢啦，咁由侏羅紀嗰度做咗馴獸師啦嚇，即係可以馴服速龍嘅。佢今次都係由一個警察，即係睇翻 trailer 啦，係由一個警察就變咗一個階下囚咁樣啦，話去殺妻，咁啊需要咧喺個 AI 法官嘅面前，就係一個靚女 Rebecca Ferguson，咁又之前特工隊啦，沙丘寒戰都見過佢啦，做阿媽嚟咁講。咁佢而家又飾演個 Judge Maddox 嘅 AI， 咁啊都係恰如其分嘅。但係慘在就係 IMDB 咧，即係俾到5.8分啫。Rotten Tomato 咧，影評人真係好唔俾面，18%。咁咧觀眾滿意程度係未有住嘅，暫時啊。咁大概我自己可以俾到6分度啦。佢結尾我覺得都 OK 嘅。有啲人唔中意最後個扭橋，但我自己覺得就係最後個扭橋反而加翻分。咁我最後我都冇俾到佢，即係6分以下，不過 around 6分咁樣啦。如果對比翻以前咧2002嗰套 Minority Report 咧，未來報告咧，即係靚佬湯嗰套咧，哇差太遠啦！即係 IMDB 咧，佢俾到7.6㗎Minority Report。Rotten Tomato 咧，影評人89%，觀眾滿意程度80，我可以俾到9分。我係嫌啊，即係靚佬湯時玩錯樣係即係有啲扣分之外咧，Minority Report 咧即係贏幾廿條街㗎。咁好啦，先讚後彈啊嚇！咁先講講讚先啦。Chris Pratt 啦，有啲人會覺得係一個轉型成功嘅作品嚟嘅，我都覺得係嘅嚇。佢今次喺戲裏邊咧好多喊位，我都覺得入戲俾到戲我嘅，唔錯。即係總之俾人屈殺妻好凄涼噶嘛，係咪？咁另一方面咧，靚女 Rebecca 咧，雖然係美淑女啦，咁佢都係扮呢個 AI 冰雪靚魔女咧，都似嘅。即係有時冷酷無情啊，有時扮嗰啲窒機啊、legging 咁嗰啲咧都 OK 嘅。咁所以話咧，依家有啲男女主角咧，佢嗰個演技都可以互相輝映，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一陣間會再談，同一時間就係可能角色之間嘅張力咧，未必係最夠。咁劇情方面都有啲亮點嘅。即係始終呢個俄裔導演嘅 Timur 咧，佢用慣咗 Screen Life 咧，所以今次有咁多電腦熒幕啊，嗰啲 webcam 影住個鏡頭啊，或者你隨身攜帶嗰啲叫 GoPro 嘅鏡頭啊，用嗰種嘅視點咧，或者個影像咧，你會令到嗰個嘅臨場感啊、投入感啊，或者個真實感咧都有增加到嘅。咁啊，電影嗰個 Mercy Court 呢個系統咧，咁我就不再作太多介紹啦。再講得多嘅時候，咁咪唔使入場。咁你其實睇預告片嘅時候咧，都交代得好清楚㗎啦。總之就係講即係罪惡高企，咁啊需要一個咧 Mercy Court 嘅系統 AI 法官，係有啲似係咩咧 Judge Dredd 咁樣咯，即係特警判官咁咧。咁我當然更加中意就係史泰龍最初嗰套啦。咁就係佢係警察，又係執法者，又係法官，最後就係行刑者，咁依家一樣嘅啫。所以一套戲咧，某程度可能你夾雜咗 Minority Report 啦，即係未審先判嚇。佢總之預測到你有罪，咁啊先捉咗你。咁 Minority Report 咧就係冰封你啫。咁依套就懟冧你嘅。90分鐘裏邊你唔可以證明自己冇罪咧，咁佢就會懟冧你啦。咁所以而家係包括咗就係 Judge Dredd 就咁樣，佢唔單止係個法官嚇，佢仲係行刑者啊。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嗰個飛行電單車都 OK 啦，嗰種科幻感 OK 啦。咁以下落嚟咧就係嗰個彈啊，彈主要係咩咧？即係其實你主角你綁喺張凳度，我冇諗過綁咁耐嘅。我開頭諗住你有少少一啲嘅對手戲啊，有啲張力位，又先至喺高空嗰度搭翻落地咁樣啦嚇。即係由天綁到上天，明日之星又搭到落谷底咁，就係咁樣。點知原來哇，差唔多即係90分鐘嘅電影裏邊啊，有啲話係1個鐘頭40分鐘度啦。咁你成套戲有3/2咧，你都係坐喺張凳上邊。咁你就要隔住個電腦熒幕
去揾唔同嘅證據證明自己冇罪。咁我想問下，透過熒幕嘅熒幕雙重熒幕之下，觀眾有幾多投入感呢？幾大投入呢？我自己其實有個過程，我覺得係悶嘅，真係。因為你成個查案裏邊係冇乜動作可言啊嘛，你真係去明查明訪之下，就好多問題對答咯，慢慢抽絲剝繭咯。你開頭揾得一兩個證人啊或者對象都 OK，但係慢慢咁樣揾落去，第三個、第四個、第五個，你都係問啊答問啊答，冇乜動作嘅時候係悶嘅喎。雖然話飛個電單車去問佢啫，咁 so what 係咪啊？悶嘅喎，你綁喺張凳度喎。咁我講多少少你會明嘅。如果你對比即係湯告魯斯咁樣樣咧，一樣啦，有一個警察跌為階下囚。但係湯告魯斯成個過程係貓捉老鼠嘅遊戲啊嘛，俾翻以前舊日嘅同袍，成班警察大圍捕佢啊，佢要不斷去走啊嘛，走喺裏邊咧，佢仲要係查案，但係同一時間佢又要用嗰啲嘅係眼角膜識別咧，先去到某一啲地方。咁佢嘅身份證就係隻眼，所以佢就要換眼。哇！幾精彩咧嚇！同一時明查案科又揾新證據，個證據原來係人嚟嘅，即係嗰時咧，佢哋有佢哋嘅 Trinity 一個嘅天才系統等等啦，佢哋就可以預測到咧未來，預測到邊個犯案嘅。咁個三個天才系統裏邊咧，其中最強呢個預視能力嘅就係個女仔，佢最後帶埋個女仔上路嘅。咁你成套 Minority Report 裏邊有好多記憶點嘅，頭先講換眼啦，即係通過老師咧去揾真相啦、揾證據嘅過程啦，即係譬如嗰個光頭妹嚇有預知能力㗎嘛，叫佢 run 嗰下啦，無端突然間嚇死人。同埋又或者點解人海裏邊掩飾自己咧？就係攞把遮咧，一打開，哦，原來啱啱落雨啊！呢啲咧，我記得佢唔見咗個仔嗰一幕咧，點解唔見咗個仔咧？其實係睇靚女嚇，喺度潛水嘅時候睇靚女，回過神，個仔已經唔見咗啦。又或者咧，即係揾到佢個殺子仇人嘅時候，其實諗住應該會開槍，點知真係冇開槍，佢控制到自己。哇！嗰個反轉位精彩，嗰個人竟然想死喎！原來嗰個人都係假嘅，唔係真係佢嘅殺子仇人。所以論嗰個嘅畫面啊、故事記憶點咧，即係 N 倍咁多。大家調翻轉呢一套咧，我就覺得真係普通。即係除非冇睇過 Minority Report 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如果睇過嘅話咧，呢一套咧好自然就會被壓低㗎啦，分數冇辦法，差太遠啦。即係依家一套 Mercy 有冇啲記憶點咧？我真係覺得真係冇喎，喺我嚟講真係冇喎。可能我真係個胃口仲壞咗啦，胃口大咗啊，冇辦法嚇。仲有就係咧，Minority Report 因為係更加遠嘅未來啊，咁佢裏邊嘅科技啊，譬如可能係高速公路咧，將係垂直扯上個高樓大廈啦，佢又有換眼啦，又有唔知重力定係啲氣壓槍啦，咁各方面都好特別嘅。咁但係依家呢一套咧，即係有啲係飛天 drones 啊、載人 drones 咁，依家都有啦，咁唔係太特別啫喎。所以點解解釋咗咧？我會有悶嘅感覺啦嚇。另一方面咧，劇情嚟講咧，我覺得佢都叫做中規中矩嘅。咁但係你慢慢嚟講，即係講真，你係估到㗎啦。第一，阿 Chris 係主角嚟嘅，正常佢都有不死光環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已經係降低咗嗰個嘅劇情嘅刺激感㗎啦。即係我覺得開頭初段都 OK 嘅，但係慢慢頭先我講咗啦，你不斷都係明查明訪之下咧，其實我會覺得悶嘅。同埋你隔住個 mon 再隔個 mon 上 mon 咁去查案咧。我覺得真係麻麻地，唔係好大投入感啊嚇！臨尾係好啲嘅，因為臨尾多啲動作啦嘛，多啲飛車追逐咁啊，好好多，爭好遠。有啲影評認為咧，佢即係嗰個 AI 系統咧，強調自己唔會錯嚇，但係點解又會俾90分鐘去尋找證據咧？咁呢啲我覺得就即係睇估唔好博估啦。個故事係話俾你90分鐘咪90分鐘咯，難得係俾你1日又好3日都好啊咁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最大問題，反而更加大嘅問題就係咧，你依家呢個 AI 法官啊，呢個 Mercy Court 咧，其實係翻去邊度咧？翻去大清律例係有罪推定。你依家有罪，你快啲證明你無罪。咁其實係一個法治大倒退嚟㗎，諗下係咪啊？大清律例啊嘛，你而家有罪啊，唔係快啲證明自己冇罪咯。哦，阿 Sir 教我嘅，呢個大清律例有罪推定。咁你想無罪推定好定有罪推定，你自己揀啦。梗係無罪推定啦，唔好玩啦！所有文明社會都係咁噶啦。同埋如果真係犯罪率高企咧，其實講真，即係嗱，影評根本係充滿政治嘅嚇，冇可能冇唔牽涉政治。即係阿 Trump 我睇咗片初嘅時候咧，我諗翻阿 Trump 佢嘅 eyes 咁送走呢啲嘅犯法嘅移民翻原居地咪啱咯，褫奪佢個美國公民身份嚇。你咁中意搞震，咁你翻去原來嘅地方啦。你咁中意回教法，咁你翻去回教地方咯，最簡單嘅啦，係咪啊？嗰啲犯罪分子、殺人犯、毒販翻去原居地啦。
咁其實解決晒好多嘢，又唔需要妥協法治嘅喎。哦，所以阿侵係好嘢㗎，臨尾都要讚下阿侵啊！有啲影評又話咧，即係睇慣咗 Chris 當英雄啦，或者睇慣咗佢即係馴獸師咁樣啦，馴服速龍，所以今次咧就睇佢，哇，又頹廢又充滿酒癮嘅探員啊，睇唔順眼。我覺得其實都 OK 啊，佢喺喊位都俾到戲我啊，只不過又係講酗酒咧，我覺得就有啲悶啦。酗酒其實咧呢個橋段 Iron Man 漫畫玩過㗎啦，嗰時特登訪問翻阿 Stan Lee 問翻佢點解要咁設定啊？佢話因為係本漫畫嚟㗎嘛，你設定到佢有人性有限制，你太花花公子咧又唔出得街，咁最簡單就酗酒咯，酗酒畫面上又唔會話太 offensive 太冒犯。咁講起 Iron Man 玩過嘅時候，你而家又係酗酒，時都係得個酗酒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今次個 Sony 方面啊，或者編劇方面咧，都係太小心翼翼啦嚇，即係冇乜啲新鮮感同埋刺激感俾我。仲有咧個故事深度咧，令我反思都有限嘅。有啲影評話好大反思嘅，咁啊諗到嚟緊 AI 係咪即係 AI 當道咧，會發展到俾 AI 侵蝕咧等等，即係會 AI 判案就係未來咧。甚至電影佢都有強調一個位，有時 AI 都唔及人嘅直覺，或者其實 AI 同人嘅直覺都可以相輔相成嘅。但係喺個角度都係 so what who cares？ 即係如果我哋係中意思想型嘅大腦入場嘅觀眾咧，我哋就唔係好滿意噶啦。你啲所謂嘅反思點咧，都係不外如是啫。反而覺得呢啲題材係探討有啲老土添，又唔係好有新意。即係我哋呢啲不嬲中意天馬行空嘅或者大腦入場嘅觀眾咧，就唔係好滿意嘅，或者唔係好夠喉咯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真係對好神密嘅邏輯推理啊，或者係偵探緝兇有要求嘅咧，咁呢套其實係純粹係一個合格作品啫。係咪話去到好精彩啊、精彩絕倫咧？我自己覺得絕對唔係嘅，因為一對比 Minority Report 嘅時候，個距離爭好遠啊。所以喺個角度咧，幸好臨尾咧，佢嗰個飛車追逐咧，或者臨尾個扭橋都係合格嘅。有啲影評覺得突然間咁樣扭法好唔適應。哇！講真，如果唔係最後咁扭一扭咧，仲悶嚇。咁扭下扭兩嘢 OK 喎，有啲估佢唔到，又算合理啦。咁啊算啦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呢個法無赦咧 Mercy 就我覺得係純粹一個合格作品咯。但係最衰就係豬肉在前嘅時候咧，呢一套無論喺嗰個視覺嘅效果啊、節奏啊、張力啊、動作啊各方面都比唔上 Minority Report， 比唔上啊！你諗下喺間房喺個 Mercy Court 嘅法庭裏邊，你時都係得個 AI 同阿 Chris 喺度對話啫嘛，然後透過熒幕外嘅熒幕去查案咁啫嘛，2/3都係咁喎。其實我覺得係幾悶㗎。你冇落場打過啊嘛，你冇落場鬥過啊嘛。同埋我 check 翻個 budget 咧，其實都係6000萬咧，即係 B 級作品嚟嘅啫。咁其實你 B 級嚟講咧，臨尾個動作都算係合格嘅比足嚟嘅。咁但係你要捱過頭嗰2/3嗰個沉悶嘅位咯，我自己覺得係沉悶嘅。佢嗰動作係唔夠㗎。如果用一個角度嚟講，個動作有啲失衡添。即係你只係去到臨尾嗰1/3嘅可能後半先有啲嘢睇下。咁你之前咧，你嗰啲嘅查案啊，喺嗰個 Mercy Court 同嗰個 AI 法官嘅對話呢一啲咧，又唔係話去到好精彩絕倫，你全部都係份內事估計到之內㗎啦嚇。咁你兩公婆仇殺嘅話，咁你梗係呢啲叫做 murder of passion 啊，即係剎那間嗰種興起咁啊要殺啦，多數都係咁㗎啦。咩原因啊？一定係有第三者諸如此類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好多嘢都係估計之內嘅時候咧，成個過程就唔係咁精彩嘅。故事嚟講唔係咁有突破嘅，所以你 IMDB 觀眾滿意程度去到5.8，甚至影評人咧壓到咁低咧18%咧，其實都唔出奇嘅嚇。所以講到尾啦，如果你真係想追求一套即係拍得住 Minority Report 嗰種邏輯啊、動作啊、故事啊各方面都係完美嘅平衡嘅時候咧，呢一套其實就真係有一大距離嘅。咁我頂籠6分或者6.5度。但係 Minority Report 可以俾到9分甚至9分或以上，個距離係咁遠嘅。如果你歡迎成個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